老闆唔會捽死你噶喎，但係你又唔會俾你舒舒服服喎，咁樣先係最佳效率。所以唔好俾阿 Ken 你或 Jason 你聽到。好彩我哋係好善於發掘呢啲嘢嘅汽車頻道嚟嘅啫。你呃唔到我哋嘅。龍 Sir 今日試呢兩架都係 hybrid 嘅 Jazz， 呢架就斯斯文文，呢架就有啲兇狠。哇！真係好似 GR 版嚟嘅係咪啊？人哋寫住 RS 啊！哦，對唔住啊，原來係 RS 試車啦。龍 Sir 講你都唔信啊！我真係第一次揸 Jazz 啫。係啊！上次我哋陪客試咧，我好想試嘅，但係人哋車我費鬼試啦。頭先我揸原裝嗰架，我喺大帽山揸過嚟，我已經發覺啊，我好似不斷喺度摸索緊佢個油門，因為其實踩得好深下。你知近呢10年8年啲車唔使踩咁深油門噶嘛，一來有 turbo 就更加唔使踩咁深啦。就算講到 hybrid 車，即係而家部分嘅都係個電力好主導噶嘛。咁你下下都出好大嘅電力去推喐架車，即係 Note 就係最明顯嘅例子啦。模仿電車嗰種感覺好強噶嘛。你上次揸已經講過話，哇，佢嗰個油門嘅比例係比較似汽油車嘅。但係我都係用而家10年8年呢一種嘅汽油車嘅油門去踩，我都發覺咦，好似踩得再深啲喎，仲要。係啊，你會唔會好似我咁搞到阻塞交通啊？有少少啊，後來就知啦，即係你踩深啲啦，放膽啲去踩個油門，咁你就會突到個速度。但係到你有嗰個速度嘅時候，你又發覺，咦，又有彎咯，我又要收得比較緊要啲喎。個油門不斷喺度反覆咁改變啊，咁就好似我要適應嗰架車嘅揸法。但係調翻轉跳到嚟呢架，我唔使點適應，因為個油門嘅反應其實都係深少少嘅，但係相對於普通一架 Jazz Hybrid， 其實呢架係自然啲嘅成個感覺。其實 Jazz 嗰個油門咧，我以前都覺得即係好似你咁樣嘅感覺嘅，即係要摸索。咁啊，最近我揸咗幾千公里我架電閥啦，就真係非常線性喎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，你要6成力量咧，你就踩6成深；你要8成力量就踩8成深。咁呢樣嘢咧就有啲似好舊嗰啲 NA 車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嘅油車咧都唔係咁噶啦。死啦！我都忘記咗。電動車咧更加係啱相反啲嘛。電動車力量喺晒前面嗰少少噶嘛。咁所以重新揸翻呢架咧，你就會有呢種感覺咯。係揸普通嘅 Jazz 咧，係你特別係上山嗰段，你真係要踩8成嘅。好多時候，但係呢架唔使咯。呢架其實你話個 tuning 雖然叫 RS 啊，嗱大家唔好誤會個 RS 係保時捷啦。RS 我再講多次，佢係叫 Road Sailing 嘅 RS， 即係等你揸車揸得爽快啲、輕鬆啲，而唔係嗰種 racing sport 嗰種嘢嚟嘅。成架車嘅 tuning 咧，其實老實講個 power train 係一樣嘅 ，engine 多咗8匹，摩打就多咗13匹，扭力就無論 engine 同摩打都係相同嘅。咁當然 engine 多咗8匹，大家覺得使唔使咁孤寒啊？其實係咪咧？真係使唔使咁孤寒啊？首先你見到兩邊嘅扭力咧都冇增益嘅，因為要搞大嘅扭力係好難嘅。你講過我記得，一定要搞啲機械上高嘅結構嘅。咁但係馬力就好簡單啫嘛。你將個轉數，你允許佢行快少少，係咁就已經得到大啲嘅峰值馬力。所以呢副引擎，即係 RS 呢副引擎嗰個最大馬力係比普通嗰架 Hybrid 係高少少先出嚟。係啦，冇錯。反而電就唔同咯，摩打就好易搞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摩打嘅 output 咧，主宰佢係俾幾多電嘅啫。你嗰個 inverter 俾多啲電佢就真係可以輸出多啲嘅。當然啦，有極限嘅。咁原本嗰個標準規格咧，肯定係未用盡個摩打極限嘅。咁我俾多少電佢個輸出就可以多啲噶啦。喂，咁樣講法，其實如果真係玩改裝啲朋友咪好易改咯。只要你揾到嗰個摩打可以承受嘅電流咧，你唔好超過佢咧，咁就盡量推高少少，咁就出嚟嗰個 output 就大咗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樣嘢係唔可以無止境咁推嘅。你唔可以話下下，我只要未到極限，我就唔怕有事啦。咁但係其實你臨近極限嘅時候咧，你所有嘅散熱啊、可靠性啊，都係會受到衝擊嘅。點解你見到啲車廠會用到一個摩打允許嘅最高規格
下低咁多咧，咁因為一架車我哋要行好多年㗎嘛。係啊，所以成日話玩改裝，即係我哋都 respect 玩改裝嘅朋友嘅，佢哋有自己一套嘅文化或者即係個樂趣喺度嘅。但係一玩改裝就係架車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嗰個壽命就你就係犧牲你個可靠性、耐用性去取一啲大啲嘅輸出咯。咁我哋成日都講呢樣嘢嘛，你清楚知道自己做緊咩？係啦，就 OK 咯。我而家係用緊 normal mode 去揸啫，我已經覺得個油門輕快咗，成個人精神咗。我揸普通嗰架 hybrid 咧，我就有一種感覺，我係去咗日本自駕遊嘅，揸得好慢啦，不斷揾路啦，慳多啲油啦，唔好出任何意外啦。你唔會好似揸自己車咁咁去噶嘛。但係揸呢架好自然嘅，好爽快咁就揸噶啦。呢架 RS 咧，我頭先揸咗2個圈啦，油門反而輕快咗，但係我覺得個力量咧，其實唔係大好多啫。你唔可以期望係即係翻天覆地嘅。個懸掛咧係 firm。但係咧就未至於話彈跳嘅，咁所以就唔會話喂我家庭客嚟嘅喎，會唔會好燉啊？又唔係嘅，OK 嘅。同普通版最大分別咧就係多咗個駕駛模式俾你揀啊。係啊 ，Sport Mode 啊，咁我試下拍咗落個 Sport Mode 度啦，幾得意㗎。即係你唔會話快得好交關，但係咧成件事咧令到你好振奮嘅。標準版咧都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啦，我哋當時都發現咗啊，就係你進油嘅時候咧。嗰個 engine 咧會好似有轉波聲咁樣嘅，係咁樣。咁其實你睇翻佢成個機械結構工作原理咧，呢樣嘢係冇必要。因為佢個摩打根本上馬力就大過 engine 噶嘛，所以我如果係進油嘅話，我個摩打係咁扯電流，理論上你嘅 engine 咧就由頭到尾進油做嘢得㗎啦嚇。點解要一浪一浪咁樣做咧？純粹令到你覺得開心啲咯。好似轉波嗰種感覺係嘛？咁而呢一架 RS 版係拍咗 Sport Mode 咧，呢一個感覺更加強烈啦，係啊，再強烈啲嘅。其實主要都係個揸嘅感覺係會再稱心滿意啲，特別係對於中意揸車嘅人，就冇普通版 Hybrid Jazz 嗰種比較柔和啊，個 engine 經常係一個工作狀態比較聽落好似好辛苦嘅狀態。其實你解釋過嘅唔係辛苦啊，其實佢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工作，所以就比較嘈啲咁解。係啊，引擎嘅效率咧一定要有負荷俾佢咧，先至達到最高點嘅。啊，你舒舒服服咁樣做咧，或者係攞晒命咁做咧。即係一高一低都好啦，都唔係最理想。唉，啱啱去到中間要佢做嘢做到嘻嘻啦，又未死得嗰種咧，嗰陣時咧就最慳油。你咁似老闆講嘢，係啊，老闆唔會捽死你嘅喎，但係又唔會俾你舒舒服服喎，咁樣先係最佳效率。死唔好俾阿 Ken 同 Jason 你聽到，正焗到我死啦！唔記得咗我哋而家係老闆，我哋成日都話要火做打工打咗幾廿年嘅夥計心態去思考問題。頭先我喺新娘潭路係咁揸咧，其實第一個彎我已經覺得呢架真係揸落會開心啲，因為第一下動作佢冇嗰種猶豫感啊。其實唔係猶豫感嚟嘅，佢本身真係一個好家庭嘅車，咁油啲咁解啫。咁但係你而家揸呢架 RS 就會第一下就好果斷嘅，你轉佢就扭，佢就入。反而普通嗰架咧，你會跪一跪少少，跟住再入去，其實冇乜嘢嘅，因為個 grip 其實好老實。以我哋咁試就好難講到個極限有幾大分別嘅，但係以兩部車其實係相同嘅胎嘅 size 啦，連個 model 都一模一樣，咁所以就咁揸落去個比較就好明顯啦，就係純粹個避震機個關係嘅啫。即係簡單啲咁講啦，其實呢個 RS 版咧就係俾翻你以前上兩代嗰種 Jazz 嘅感覺，係咪啊？因為標準版嘅呢一款 Jazz 咧個感覺咧係好似一架大啲嘅房車咁樣啊！呢架就翻嚟呢一種 hatchback 嘅敏鋭嘅轉向咯。後生仔啲熱血少少啦，所以你睇下佢個籠咧，其實基本上同普通版嘅 GS 咧係有分別嘅，但係唔係話 RS 就完全唔同晒。咁當然康達都唔會咁做啦，又唔係賣貴幾廿萬。你諗下，而家 GS RS 呢個價錢係同2021年新 GS Hybrid 嚟到香港嘅時候一模一樣價錢，即係你點諗過啫？即係年幾兩年車啫嘛，
仲要係個 spec 高咗啲啲。但係實際上有啲乜嘢具體嘅分別？嗱，凳係好明顯嘅，軚盤好明顯嘅，呢個係3幅式軚盤嚟。後座咧，感覺嗰個包圍感都係強啲嘅。仲有啲黃色嘅車線啦，其實就冇乜分別嘅，個籠就。真係冇必要。OK， 但係幾過癮，幾討好啊感覺，由心裏邊笑出嚟。係啊，係得意嘅，得意嘅。呢種感覺係好得意嘅。其實普通版都有嘅，不過你而家呢架 RS 有埋 Sport Mode， 啲聲再好似好啲咁，強烈啲，再強烈啲嘅時候，你就會更加哇開心少少啦，再多少少啦。龍 Sir 頭先你有冇留意咧？一轉 Sport Mode 咧，個儀表出咗 M， 都唔係 manual 嚟嘅，真係好奇怪咯。冇波轉嘅嘛呢架車，但係佢有 pedal shift 嘅喎，就係個 regen 嘅力，即係嗰個充電嘅阻力。記得 Stepwagon 嗰陣時係有嘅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陪客試車嘅時候介紹呢個？係啊，你話記得要用。慳油法寶係啊！我同佢講話呢個係嗰啲貴嘅電動車先至會有，係啊，廉價電動車即係好似 Tesla 都冇啦。呢架咧一轉 B 咧就已經係最大嘅阻力嘅充電㗎啦，好似拖波咁嘅。咁但係而家個 pedal shift 就可以俾你用加減去調校呢個阻力啦。調節呢個 regen 嘅力咧就好簡單啦，即係你左邊撳啦就一路加強你個 regen 啦，右邊咧就係減翻啦。係啊，咁如果你掹去 B 嗰度咧，佢就即刻跳咗上去最強嗰個 level。咁但係無論喺 D 或者喺 B 咧，你都可以自由加減嘅。咁有趣地方咧就係，如果我哋喺 D 咧，正常嚟講你收油咧就喺第一級嘅啫。係，但係如果你拍去 Sport Mode 咧，佢就會自動跳多一級俾你。preset 咗係2級嘅啊，咁都。等於我哋平時揸油車咧，你拍到去 Sport Mode， 佢就會同你降低一個波啊。咁你收油嘅時候感覺敏鋭啲咧，都營造翻差唔多嘅效果。又係討好人嘅感覺嚟嘅。係啊，你感覺成架車有個嗰個牽引力啊，即係我唔知我冇形容錯呢種力量啊，係佢過癮啲喎，成個感覺。係啊，標準版啊叫做。個 IMD 啱啱放落呢部車仔嗰度咧，廠方係用盡一切嘅方法，想做一架好慳油嘅車。咁咧就係任何一樣嘢考慮咧，都係為咗慳油噶啦嚇，成功咗啦。係啊，非常之慳油啦。咁廠方下一步就諗一諗，喺咁慳油之餘，係唔係再聽下客戶嘅聲音先？客戶聲音話：哎呀，慳油都滯喎，斯文都滯喎，係嘛？Honda Jazz可唔可以俾翻啲活力俾我啊？係。我覺得佢都咁慳油啦，即係等於人儲錢儲到成千萬身家，你都要攞啲錢出嚟使下。係1萬幾千都要使下㗎。係啊，開心啲啊嘛，使咗先係自己錢啊嘛。所以你見到嗰個 spec 咧就話嗰個耗油量咧係略多咗3%啊嘛。係嗰啲面頭一浸嚟㗎，攞去使啊！即係3%，如果令到我成個駕駛感覺就生龍活虎咁樣，又好值得喎。如果你叫我揸普通版嗰架咧，我只可以無奈接受佢係一架極慳油嘅車，我適應你咯。呢架我就可以自己話事多少少，同埋我揸上嚟真係開心少少咯。因為新嘅 Jazz 出嚟之後，其實有啲人都覺得佢斯文得滯嘅，無論個樣啊、個表現啊，你真係好識慳，亦都慳得到。但係會唔會慳過龍啊？好似你所講，啲錢唔使，剩翻幾多都冇意思。我哋都好少咧，同一款車有2個 power， 你又唔可以當佢新舊款啦。其實，因為同時間其實日本係繼續賣普通 hybrid 同 hybrid 嘅 RS 嘅。不過香港就可能個市場啦，咁啊有 RS 就唔再賣普通嘅 Jazz hybrid 啦。同樣咁啊比較，我覺得幾過癮喎，即係立即見到個分別咧。不如我哋將來做多啲啊！真係幾得意嘅呢一個。係啊，不過咧車廠咁樣做嘅車係真係唔多嘅，其實係有一種微調法，即係 upgrade 少少啊。咁車型係基本上同一代嘅，試2部車都唔算好辛苦啊，嗬？唔辛苦，係啊，仲幾得意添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要咁樣2架車拍埋一齊咧，有時先至揾得到呢個微細嘅差別。係啊，跟住先至知得到車廠嘅工程師啊，或者廠方嘅心思喺邊度？即係佢哋做嘢好低調嗰時，做咗唔話你聽，等你自己發掘嘅。係咯，好彩我哋係好善於發掘呢啲嘢嘅汽車頻道嚟嘅啫。你呃唔到我哋嘅。嗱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、IG 啦 ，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咁 super thanks，我哋更加開心啦，多謝晒啊！